香港人生活節奏急速，其實我哋經常喺 office 咧都會長期吹住冷氣，其實都好容易影響健康。今日就請嚟註冊中醫師何慧欣，同我哋分享3款養生茶嘅茶譜同埋注意事項，等大家可以快靚正輕鬆喺屋企同埋 office 沖泡。何醫師你好。Hello， 你好啊 Melody。咁咧我就知道咧，其實可能好似我哋呢一啲成日返 office 嘅人咧，都容易出現某幾種身體嘅問題嘅喎。係啊，冇錯。好多時咧返辦公室嘅朋友咧，可能都係長期喺辦公室裏面工作啦，亦都要長期對住電腦，身體咧就缺乏運動啦，缺乏走動，咁會引致啲咩問題發生呢？好多時長期吹住冷氣，亦都缺少運動咧，容易咧覺得四肢疲勞，容易咧覺得個人冇精神，同時間咧可能對住個 mon 啦，或者係熒幕咧，對眼亦都會容易疲勞啦，容易出現頭痛啊，又或者係情緒嘅比較緊張嘅狀態嘅喎，同埋咧經常坐嘅朋友仔咧，佢哋比較少運動，好多時咧都會坐到腰酸腿軟，咁可能咧會有腰痛嘅情況都會發生嘅。係啊，譬如好似以我為例啦，咁我譬如可能我返工咧，即係1至5就真係會坐足1至5，咁到收工嘅時候咧，哇個條腰真係痛到不得了啊！同埋可能我經常坐啦，咁就容易發現呢個水腫問題啦，咁啊隻腳就無啦啦好似即係腫咗之後咧，又好似周身唔自在咁樣喎。咁呢個情況咧，醫師你有冇一啲養生茶譜可以介紹俾我哋呢類人？有啊 Melody， 我今日咧為大家介紹下呢個咧專登咧針對咧可能係經常坐喺辦公室啦，比較缺少運動，下身咧比較腫脹嘅人士都會適合嘅喎。咁我介紹下呢個黑豆玉米蘇茶俾大家先。咁材料咧非常之簡單，有黑豆啦、玉米蘇同埋熟薏米。咁咧，因為黑豆咧喺中醫角度嚟講咧，係屬於補腎啦、烏發啦、利水，可以咧針對咧長期因為坐啦而引致腰酸背痛嘅問題嘅喎，所以 Melody 你應該幾啱啦，係啦。仲有下身咧比較腫脹嘅朋友咧，其實都非常適合咧透過補腎利水咧去消除半身嘅水腫嘅。咁另外咧喺中醫角度咧，亦都係認為咧久坐其實傷肉啦，其實久坐傷肉咧就有啲似咧係久坐傷我哋嘅脾胃喎，脾主我哋嘅四肢肌肉，咁所以咧好多時呢種朋友脾虛嘅朋友咧，都會出現呢一個四肢比較乏力啦，同埋經常覺得好疲勞嘅狀態。咁其實用熟薏米咧可以幫我哋健脾利濕，係非常之適合嘅喎。咁最後咧仲有一個我哋呢個茶嘅主要嘅成分就係玉米蘇啦。咁玉米蘇佢嘅性味咧其實係非常之平和嘅喎，佢哋可以咧幫我哋利尿啦、消腫，同埋咧有平肝利膽嘅作用嘅。咁佢性味非常之平和啦，但係咧佢又可以幫我哋利尿喎。咁所以咧針對咧如果係成日水腫啦，或者係下半身比較腫脹嘅人士咧，都好適合㗎。咁事不宜遲，醫師你不如快啲示範俾我睇下點樣沖。我哋試下簡單點樣沖仔先。咁咧我哋可以將我哋頭先嘅黑豆啦擺落去。咁有冇話其實可能呢啲材料咧沖之前都要洗一洗佢？會啊，我哋咧其實有時可能藥材咧，始終我哋都係會用手去接觸佢啊，又或者可能經過啲曬嘅處理咧，咁可能都會有少灰塵嘅。咁所以咧，盡量咧用啲熱水咧洗下佢表面嘅塵埃咧，咁就合適㗎啦。係啦，咁譬如今次咁啦，我哋就準備一個大概可能係500毫升嘅壺啦。如果咧你哋係冇咁大嘅壺咧，就準備一個大少少嘅杯。咁主要材料咧，我都會建議大家咧，其實係用翻一個陶瓷啦，或者係玻璃器皿咧，係比較適合嘅喎。你知唔知點解咧？唔通係因為不鏽鋼唔好？係好聰明喎 Melody 啱啊！其實我哋咧好多時咧覺得咧不鏽鋼咧，如果係同中藥去接觸太耐嘅話咧，有機會咧令到嗰個當中不鏽鋼裡面嘅重金屬咧係釋出嘅喎。咁所以咧盡量咧係減少太長時間嘅接觸會比較好嘅。咁我哋今次咧就需要用翻咧玻璃器皿比較適合啦。咁大家就記住就唔好乜嘢茶都用呢個保溫壺去沖啦。係啦，咁咧我哋加翻啲熱水啦，呢個好方便嘅，其實咧唔需要開火咧，我哋喺辦公室咧都可以飲用到嘅。同埋呢個味道咧比較淡身啲啊，咁所以咧全日嚟講咧，我哋飲用呢個玉米蘇茶咧都會覺得又唔會話太淡，但亦都唔會話太濃味咁樣咯。咁但係可能譬如有時候我哋朝早沖完之後，可能無啦啦俾老細叫咗去開會喎，咁可能翻到嚟就下午啦。咁其實隔咗咁耐飲咧得唔得嘅咧？
係，我哋咧如果係新鮮嘅茶咧，沖泡好咧，其實如果話擺喺一個室溫，唔係話太高溫度嘅話咧，同埋我哋唔係直接接觸嗰個材料嘅話，其實都可以嘅。大概可能保持4至6個鐘左右都 OK 嘅。但係咧，如果真係可能埋口飲啊，可能夏天又好熱嘅環境嘅話咧，咁可能都會滋生細菌。咁大家飲落去，如果真係覺得啊味道有啲變咗咧，咁可能就倒咗去重新再煲過會比較適合咯。咁我哋咧而家沖好咗啦，不如交俾 Melody 你，我哋擺埋一邊先。好，轉頭再睇下佢有冇。咁呢個茶咧大概係沖泡30分鐘左右啦，咁就需要長少少時間，令到豆嘅成分咧更加容易釋出嘅喎。好。咁其實咧，除咗呢個唔做或者少做運動，令到呢個下半身水腫問題之外咧，其實我都知道咧，好多人都會容易因為工作壓力大而令到好容易覺得攰啊，或者失眠啊，或者有腸胃問題等等啦。咁對於呢啲問題咧，醫師有冇啲咩可以解決方法咧？係，如果咧，因為好多時咧，可能老細都會叫快啲手啦，快啲交功課啦，咁大家都會覺得咧容易有壓力嘅情況嘅。咁今次咧，我就為大家咧推薦另外一個咧可以舒緩我哋壓力嘅茶飲俾大家啦。而材料咧非常之簡單，好多時咧自己都會屋企已經有㗎咯喎。咁咧我哋用到咧玫瑰花洋甘菊茶，今次推介俾大家嘅。咁主要咧係可以幫我哋咧舒緩我哋嘅情緒壓力啦。咁情緒壓力咧可以導致好多問題㗎喎，好似頭先Melody 講，可能哇頭都痛埋啦，隻眼又好乾啦，總之咩情緒都會出晒嚟，唔舒服係啦。咁咧我哋喺中醫角度嚟講咧，玫瑰花咧可以幫我哋疏肝解鬱、活血調經嘅喎，咁非常之適合咧，經常覺得壓力大啦，有時出現頭痛，又或者係胸立協脹嘅情況出現嘅時候都可以適合嘅。咁另外咧，洋甘菊茶其實係一個係中藥定西藥咧？西草藥咧？其實係啊，真係唔知喎，呢個問下醫師你知唔知？咁咧大家好多時都會聽過啦，同埋選擇飲茶嘅時候都有得揀。咁呢個咧就唔係傳統嘅中藥嚟嘅，都係一個西方嘅草藥。咁當中咧，洋甘菊咧原來係有鎮定舒緩我哋嘅情緒啦。另外咧係可以幫助咧改善因為情緒引起嘅失眠問題嘅。咁所以今次咧我都為大家咧介紹下洋甘菊都係我哋非常之容易揾到嘅材料。咁咧我哋準備玫瑰花5克啦，同埋洋甘菊茶咧2個茶包嘅。咁我哋好似頭先咁啦，好簡單。我哋準備一個玻璃器皿，咁我哋咧先擺個洋甘菊嘅茶包落去。咁洋甘菊咧其實都屬於係菊花系列啦。咁喺中醫嘅菊花系列嚟講咧，其實佢哋都有清熱解毒嘅功效。而洋甘菊咧就有好好嘅抗炎嘅能力。咁所以咧，相信佢都可以咧消除一啲咧因為熱脹而引起嘅可能係喉嚨乾燥啦、喉嚨痛啦，同埋生痱滋等等嘅。係，因為其實平時坐 office 咧都會俾呢個冷氣抽到個人乾晒。係啊，都可以適合咧舒緩到少少熱脹嘅。咁另外咧，我哋加翻個玫瑰花。咁玫瑰花係要用玫瑰花粒啊，定係還是玫瑰花茶包都 OK 咧？如果係有玫瑰花蕾咧，咁用玫瑰花蕾嗰個效果係再好啲嘅。咁但係如果冇嘅話咧，用玫瑰花茶嘅茶包都可以適合嘅。咁我哋同樣地用少少水去清洗一下佢表面嘅塵埃啦。玫瑰花對於女士嚟講係咪都可以養顏啊？呢個功用咧？係因為佢可以幫我哋疏肝解鬱。好多時咧，如果我哋咧心情悶啊，或者嬲嬲豬咧，都容易咧令我哋產生一個色斑㗎喎。咁所以咧，女士咧非常之適合咧喺平時緊張壓力大嘅時候咧，都可以飲用一啲玫瑰花嘅。咁有冇話可能呢個茶係適用於朝早飲啊、中午啊，定還是夜晚可能臨收工4、5、6點左右飲都得咧？咁咧呢個茶咧，其實佢本身咧就不含咧呢個咖啡因嘅，咁所以嚟講咧就唔會話令到我哋咧瞓覺受到影響。咁我覺得非常之推介大家可能咧做嘢非常之忙碌啦，心情好悶嘅時候咧飲一個花茶，其實都可以調解我哋嘅心情㗎喎。咁所以一邊做嘢一邊飲，我覺得幾適合㗎。好，咁就唔會咁容易燥底啦。係啦，冇錯冇錯。咁今次咧，我哋又可以浸泡咗，咁我哋加埋俾阿 Melody 擺埋一邊先，我哋轉頭再翻嚟介紹下佢。冇問題。唔該晒。好。咁除咗除咗呢2樣茶之外啦，咁我都知道其實好多打工仔一樣都需要長期對住個 mon 㗎啦，尤其是分鐘咧有啲打工仔需要對住2個 mon 啦。咁呢個時候咧，對於對眼嚟講咧，其實都真係好大嘅負荷㗎喎。咁醫師你有冇啲咩推介咧？有啊，今次咧我就為大家咧推介另外一款都非常之容易簡單製造嘅茶嘅。咁分別咧就係我哋嘅菊花黑枸杞杞子茶啦。
咁我哋咧用嘅材料咧就係我哋選用咗菊花啦，菊花咧就可以幫我哋咧疏風清熱啦，另外咧亦都可以幫我哋平肝明目嘅喎，所以針對咧眼睛咧可能經常望住電腦啦，出現紅筋啦，或者眼睛乾結嘅時候咧都非常之適用嘅。咁另外咧，我哋眼睛咧保護眼睛非常之好咧，就係花青素，而黑枸杞咧就係幫我哋咧滋補我哋嘅肝腎啦，同時間咧佢含有豐富嘅花青素。對保護眼睛咧非常之有幫助嘅喎。咁最後大家咧都會知道啦，杞子非常之出名啦，咁亦都係可以幫我哋咧滋補肝腎啦、補陰血啦，所以咧對我哋眼睛咧都會特別有效果㗎。咁我哋咧可以試下咧將3樣材料咧一齊加落個壺裡面沖泡嘅。咁但係有時候聽人哋講話咧，其實杞子咧食得多都容易燥嘅喎。係，本身咧杞子其實如果少量咁食咧，一般係5至8克嚟講咧，就唔會上火嘅。但係如果大家覺得好想咧個功效強啲，食得多啲嘅時候咧，有時可能都會唔覺意食上火。咁所以一般嚟講咧，成人份量咧，我哋大概使用10克以下左右嘅。咁如果佢加埋菊花，菊花都係有啲涼㗎嘛。係啊，冇錯啊。係咪會中和翻咧？加埋菊花咧，佢就冇咁容易上火啦，相對會係啦。咁另外我哋最後就擺翻啲黑杞子，咁呢個茶咧個味道都會清清甜甜，幾好味㗎。我都試過淨係用呢個黑杞子泡水飲，好似飲完之後咧就覺得個人好似冇咁攰，同埋隻眼就好似有翻啲精神咁。係啊，明亮啲㗎，冇錯冇錯。咁我哋都係咧用熱水咧去沖洗下我哋個茶飲先。咁其實咧每一次究竟個茶要沖幾耐咧？其實好視乎咧嗰個材質啊。如果佢係材質好似我哋今次係菊花啦、杞子啦、黑枸杞，佢啲比較細啊，所以咧好容易咧用熱水短啲嘅時間咧都可以充分咁將啲藥材咧沖泡咗咧，其實就唔需要沖咁耐，咁可能就15分鐘左右都可以飲用噶啦。但係如果頭先前面有啲好似豆啊或者係薏米啊，佢哋需要多啲時間去浸泡，令到佢哋充分咁發展嘅話咧，嗰啲茶咧，我會建議大家咧沖耐少少，可能沖到30分鐘左右就比較適合啦。其實佢呢個茶沖完出嚟之後咧，嗰個顏色都幾養眼，都幾舒服係望落去。冇錯啊。係咯不過最好咧，因為佢係黑枸杞啦，佢當中嘅花青素咧，其實都會比較適合咧，唔好太熱嘅水，我哋用溫水咯。咁可能係70至80度嘅水就已經適合㗎啦。咁可以保存更加多嘅花青素咯。咁我今次個茶飲咧都交俾 Melody 你啦。好，唔該晒。咁你使唔使攞翻頭先第一個沖嗰個茶去？我諗時間都差唔多啦，係啊，已經出咗色啦佢。係啦，咁大家可能咧都會見到佢嘅色咧，其實可能未夠好均勻啦。咁我哋咧可能飲之前咧都可以咧再輕輕咧將佢攪勻下，令到佢咧更加充分咁樣去發展咗我哋個藥材嘅。係，可以聞下有冇味道。咁呢個茶今次個黑豆玉米酥茶咧，其實咧就相對係個味道唔會話好濃咯，咁可以全日咁去飲用。不過呢個茶咧始終都係比較利尿同埋消腫啊。如果係本身已經係好中意去洗手間嘅朋友仔咧，咁可能呢個茶咧就唔係好適合你啦。其實已經聞到好大陣，但係好舒服嘅一個粟米酥味。係啦，比較清新嘅。咁同埋咧，如果係本身如果真係咧有咗 BB 嘅人士咧，咁可能咧就咁黑豆同埋玉米酥咧都可以咧幫助到咧，因為妊娠而引起嘅腳部腫脹喎。咁但係咧當中要去咗我哋個薏仁啦，因為其實薏仁咧就會容易引起子宮收縮嘅，咁孕婦咧就要注意一下啦。咁除咗孕婦之外咧，有冇話邊一類型嘅人士都唔係好適合飲？會可能其實小朋友又唔適合啦，或者可能係有某一種病嘅人士都唔適合咧。係，因為咧當中咧玉米酥咧其實可以幫我哋降血脂同埋降血壓嘅。如果本身係血糖比較低嘅人士啦，又或者係容易血壓低嘅朋友咧，咁可能玉米酥咧都唔適合飲啦，唔好適合飲咁多咯。咁其實呢個茶咧，佢本身咧嗰個顏色都唔會好深嘅啫，主要個顏色都係嚟自個黑豆。咁黑豆咧裡面多數都係有啲花青素啦，咁個顏色就會比較淡少少。咁佢咧都會幫助到我哋咧對抗個炎症啦，更加抗氧化㗎喎。咁即係話其實如果我每一朝早咧當係咖啡咁樣飲，或者我甚至乎唔飲咖啡齋飲呢個咧都可以幾 OK 喎。係啊，有時咧可能唔中意飲
清水嘅，想有啲有味道嘅茶咧，可以揀翻呢啲茶咯。咁佢不含咖啡因啦，咁同埋咧佢都有消腫，係啦，令到你咧可能覺得咧個腫咧可以去除到，個人都係會精神啲㗎。哦，太好啦！即係譬如可能我啲要上鏡嘅，咁就最好飲一杯呢啲，就代替飲咖啡，就更加健康啦。係啦，冇錯，同埋去到濕咧，去到水腫嘅問題咧，個人都會清爽啲㗎喎。即係唔會覺得好似腳重重、腳浮浮咁樣。係啦，冇錯冇錯。好，咁然後咧就到呢一個茶啦，因為佢個玫瑰花都令我覺得佢好吸引。係啊，呢個花茶咧，所有花類嘅茶咧，其實都可以幫我哋咧疏肝解鬱啦，同埋令到咧我哋嘅心情咧比較愉悅嘅。咁所以咧就可以咧，如果係容易情緒緊張啊，或者係有時咧情緒嬲怒嘅時候咧，都可以選擇唔同嘅花茶嘅。咁玫瑰花咧個性味就比較偏溫，咁另外洋甘菊咧就相對係偏涼性少少嘅。咁所以兩種花茶擺埋一齊去浸泡咧，其實成個茶嗰個性味咧就相對比較平和一啲嘅喎。明白。咁但係如果有啲人話啊，我覺得呢個玫瑰味唔夠重啊，或者可能覺得好似冇乜味咁而落呢個蜜糖或者可能落其他呢啲咁嘅調味料，咁又建唔建議呢？如果咧本身係可能中意有少少甜味嘅話咧，可以落少少蜜糖嘅。不過記得我哋個茶咧個水溫比較高啊，咁所以咧等個茶溫比較低嘅時候落蜜糖咧，其實就唔會破壞咗蜜糖嘅有效成分啦。另外咧亦都唔會令到個蜜糖變苦。咁或者咧有啲朋友話蜜糖我都驚肥啊，咁醫師有冇其他推介咧？咁我會推介大家咧可以落甘草，咁落3克或者係2-3片嘅甘草啦，咁就可以咧有個甘甜嘅味道。同時間咧甘草咧仲可以幫我哋咧清熱解毒潤喉，咁所以咧就比較適合大家咧喺飲茶嘅時候加入去嘅喎。明白。咁但係如果加咗甘草啦，咁可加埋呢個洋甘菊，好似有少少涼喎。咁但係有冇話有啲人就係唔飲得嘅咧？即係體質問題。係啦，冇錯。如果咧真係屬於咧比較陽虛啦，又或者咧係經常咧容易手腳冰冷啦，或者係胃部咧容易覺得飽滿嘅朋友咧，咁可能咧比較性涼嘅茶咧就唔係好適合你飲啦。咁呢個茶咧個茶味咧非常之芬芳㗎喎。咁我哋呢個茶有冇話幾時係飯前後飲，幾時係適合咧？其實因為咧佢就冇咖啡因啦，咁所以咧飲嘅時候咧就唔需要話一定係飽肚飲先至 OK 嘅。不過如果咧真係嗰個茶味，假設你沖嗰個茶係比較偏酸啦，又或者咧係可能嗰個茶咧個性味係相對比較涼啦，冇咁平和嘅話咧，我都會建議大家咧可能食飽飯之後飲用咧會比較安全少少喎。咁但係如果咧你個茶係比較性溫啦，譬如話係普洱啊，又或者係紅茶咁嘅話咧，咁幾時飲咧？其實個脾胃都會應該係接受到嘅。咁其實如果呢一個我只要瞓覺前飲都冇問題。係啦，因為呢個係冇咖啡因嘅，應該唔會影響你瞓覺嘅。仲可能會瞓得好好添。係啦，放鬆咗情緒更加容易安睡㗎。好，跟住就到呢一個菊花黑枸杞茶啦。呢個咧菊花黑枸杞杞子茶咧係專針對咧經常係對住可能熒幕啦，又或者咧係經常可能好用神啊，咁對眼咧會容易係可能好緊張啦，視目比較分花嘅人士就比較適合啦。係。咁而呢個杞子咧就有呢個養光明目嘅功效。係啦，冇錯。咁咧當中有含有好多有效嘅成分啦，可以滋補我哋嘅眼睛啦，好似杞子啦，或者黑枸杞咧，都係針對我哋滋補肝腎，對我哋眼睛咧有好好嘅保護效果㗎喎。咁如果佢呢個茶係即係獨立咁樣沖咧，譬如可能我淨係沖呢個杞子水，或者可能你淨係沖呢個黑枸杞茶又得唔得咧？咁分開咧獨立沖咧都係有幫助嘅。咁加埋一齊咧個味道就更加豐富啲一啲咁樣咯。同埋呢個茶咧，成個感覺咧係有少少花香味啦，又會有杞子嘅甜味，咁所以咧係好清新、好香甜嘅感覺嘅。聞落覺得好舒服啊！係啊，好舒服。不過咧，呢個茶咧整體嚟講咧，可能都係偏涼少少啊。所以咧，熱性體質啦，或者係陰虛火旺嘅人士咧，就比較適合啦。好。咁啊，醫師啊，你不如同我哋喺度簡單咁樣小總結一下。好啊，冇問題。呢3款茶啦。好啊。咁呢個咧就係剛才我哋咧第一款介紹嘅黑豆玉米酥茶，咁佢咧就係比較適合咧一啲可能經常坐喺度唔喐動，容易下身有水腫嘅朋友仔嘅。
咁佢呢個茶咧就係可以幫助我哋補腎、健脾、利水。咁所以咧，如果係真係尿頻尿急嘅朋友咧，咁可能就唔好飲太多啦。不過如果對於一個經常容易覺得自己水腫係啦，或者下身好重嘅朋友仔咧，就可以多啲飲啦。好，而呢個玫瑰花茶。係啦，跟住第二款介紹嘅咧就係可以幫助我哋咧放鬆情緒啦，令到咧減少我哋可能出現嘅頭痛啊、眼乾啊或者失眠嘅狀態嘅。咁佢咧就係玫瑰花洋甘菊茶啦。咁佢嘅性味咧都係相對比較平和一啲啦，咁就可以適合咧大部分嘅人士去飲用嘅。咁然之後就到呢個菊花黑枸杞杞子茶啦。係啦，呢個茶咧非常之適合咧長期對住熒光幕啦，亦都可能出現咧係眼乾啦、眼紅啦、淚水比較少嘅朋友去飲用嘅喎，咁可以幫我哋咧養肝明目㗎。好，大家就要記住啦。咁我而家咧就見到咧，其實都有呢個觀眾朋友咧有啲問題想問醫師喎。係。咁啊，等醫師解答下啦。好啊。好，咁就有觀眾問啦，咁應該係女士嚟㗎啦。係。佢就問咧，其實佢哋咧經常都會有呢個M 痛啊、宮寒啊，或者係月經不調喎。咁呢個時候其實可以飲啲乜嘢咧？因為你知喺 office 咧，真係唔係話你揾乜就有乜㗎啦嘛。係啊，冇錯。咁咧，大家要分清楚先嘅。咁好多時咧，容易有 M 痛啊，或者係痛經嘅女仔咧，咁如果你嘅月經咧真係可能係顏色咧比較偏淡啦，質地比較偏稀，好多時咧手腳冰凍嘅朋友咧，咁中醫角度咧都會覺得可能係個體質咧係偏於一個寒性嘅體質，咁可以咧好簡單用山姜紅糖茶咧就可以舒緩到個經痛㗎啦。因為當中咧山姜可以幫我哋咧驅寒啦，咁另外紅糖咧可以幫我哋養血活血。咁嚟月經可能咧個經血量唔多啦，又或者係經常覺得手腳冰凍咧，就可以飲呢個茶啦。咁同時間咧，大家可以咧自備一個發熱貼，係啦，貼喺咧肚臍以下嘅部位啦，同埋咧腰背部咧，去減少咧因為月經咧而引起嘅不適嘅感覺嘅。咁但係如果大家發現醫師我嘅月經咧並唔係話顏色比較淡、比較稀，相反嚟講咧，我係顏色比較深喎。一嚟咧就係深紅色，同埋咧好多時比較結啊，甚至伴有一個血塊嘅朋友嘅話咧，咁可能咧你就唔係一個比較寒性嘅體質啦。我哋就話叫做比較熱性嘅體質。呢個時候咧，其實我會介紹大家咧飲玫瑰桑葚茶嘅喎，咁可以幫我哋咧疏肝啦、理氣啦、活血調經，同埋咧可以幫我哋滋補肝腎。咁我哋咧就可以用呢個茶咧舒緩咗咧，因為咧嚟月經可能有少少咧係一個熱性嘅體質啦，同埋血虛嘅情況而引起嘅不適嘅 M 痛嘅。哇！真係要跟醫師學下嘢，因為有時候喺 office 咁啱撞正嚟 M 都真係幾慘嘅。係啊，大家分清楚自己嘅體質，係啦，飲用唔同嘅茶飲咧，就可以大大咁舒緩咗疼痛不適嘅感覺啦。好啊，咁跟住第二條問題咧，我諗應該好多打工仔都會遇過㗎啦。嗱，如果捱夜即係瘋狂 OT，又或者可能做嘢做到心煩氣躁啦，咁喺公司又有啲乜嘢可以容易啲方便去沖嚟飲咧？係啦，好簡單咧。如果真係現成咧，嗰下咧覺得好煩躁啦，或者係壓力好大嘅時候咧，我會建議大家咧試下可能揾係菊花同埋綠茶。係啦，綠茶咧就可能最出名嘅，可能中國嘅龍井茶啦，又或者真係咧有啲抹茶係啦，日本嘅抹茶都係屬於綠茶嚟嘅。咁一啲呢啲係完全未發酵過嘅茶咧，其實咧係相對性味偏涼嘅。好多時咧，我哋係浮躁啦、煩躁啦，其實都係有個心火，甚至有個肝火嘅情況，即係有個熱脹嘅情況發生。可能咧，甚至係出現頭痛啦，可能係眼睛可能赤痛啦，又或者咧可能係直情生飛滋啊，喺條脷度都生咗啲飛滋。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可以用一啲比較偏涼嘅茶飲啦，去降咗我哋啲火嘅喎，咁就冇咁煩躁啦。咁另外咧，亦都建議頭先出現一啲頭痛啊，或者眼睛咧係脹痛嘅時候咧，可以用一個菊花茶去降咗呢啲我哋嘅所謂嘅肝火上逆嘅情況咯。即係其實譬如可能喺公司我揾到一包可能係包裝嘅香片，我都可以照沖係咪咧？係啦，冇錯冇錯，係啦。咁好簡單，大家咧善用咧可能公司現有嘅材料咧，去泡製一個咧養生茶咧，舒緩當時候嘅不適嘅情況嘅。明白。好啦，咁然之後第三條啦，就有人問啦，咁譬如可能佢個 lunch 咧食得好油膩，可能真係食煎炸嘢啦，咁可能去到下晝咧就會有少少頂住，或者會滯住喎，咁可以飲啲乜嘢咧？係，如果咧大家晏晝嘅時候食得太開心啦，搞到咧飯氣攻心，又有啲食唔落嘢，同埋咧太過飽滯咧，亦都令到大家唔專心工作嘅時候咧，好簡單，我哋可以用咧陳皮普洱茶
係啦，就可以幫我哋咧舒緩我哋食得太多飽肚嘅不適感覺。因為茶咧其實喺中醫角度咧都可以幫我哋咧解滯消痢嘅，同時間亦都有提神醒腦嘅效果。咁最啱咧，我哋飯後飯氣攻心嘅時候飲用。咁另外咧，陳皮咧就係性溫啦，可以幫我哋咧理氣啦，可以幫我哋健脾。咁就適合咧，可能夾埋一齊，可以幫我哋咧舒緩咧，可能食得太多氣頂啊、胃脹啊嘅情況發生嘅。明白。咁嗱，頭先以上咁多款茶啦，咁我喺公司雖然我某一種茶我都可以揾呢個包裝去沖啦，咁但係其實係咪全部茶都可以揾茶袋沖住就得咧？定係還是我求其買一個茶包就得咧？咁如果我買茶包嘅話咧，嗰個功效會唔會減弱咗咧？如果咧係本身有原狀嘅茶咧，其實可能會比較適合嘅，因為咧可能有效成分更加多啦，保留得更加完整。咁所以我建議大家咧都可以自備一啲茶包袋，係啦，有一啲現成嘅材料咧去沖泡嘅。但係如果話真係好緊急啊，又或者咧手頭上冇嘅話咧，如果你又有一啲係現成已經製作好嘅茶包咧，其實都合適嘅。係啦，有勝於無啊嘛，即係好過冇得飲。係啦，冇錯冇錯。明白，好啦，咁頭先咧你就講過咧，就話其實呢幾款茶咧都冇話唔可以，即係冇話唔可以夜晚飲嘅。咁但係就有呢個人問啦，如果我真係做嘢做到夜晚飲啦，咁會唔會真係影響呢個睡眠質素咧？又或者會唔會係去到幾多點之後就唔建議飲咧？其實咧好睇翻咧，我哋當時候介紹嗰個茶飲咧有冇咖啡因啊，或者佢本身嗰個藥材咧會唔會有提神醒腦嘅效果？咁剛才咧我哋介紹嗰啲茶咧就係冇咖啡因啦，咁同埋咧係都冇話特別有提神嘅效果，咁所以咧就算喺夜晚飲用嘅時候咧，都唔會令到你失眠嘅狀態，甚至有啲可能係放鬆情緒咧，我哋飲咗之後咧更加好瞓㗎喎。咁相反嚟講咧，如果係真係個茶係本身有咖啡因嘅話咧，咁我哋會建議咧，可能下晝6點鐘之後咧就唔好飲用啦。最好咧距離我哋瞓覺之前咧5個鐘咧之前就應該要飲用咗佢，會比較適合嘅。如果唔係真係會瞓唔着啦。係啦，冇錯。好，咁我就見到有一條啦，哇，金句嚟嘅喎，佢就話啦，其實未食早餐係咪可以空肚飲茶咧？係，哇！呢個係要請翻一個名人嚟回答嘅，係咪啊？係咁咧，其實咧未食早餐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適宜咧飲一杯暖水啦，去叫醒我哋嘅脾胃啦。咁如果係養生嘅茶咧，其實都係合適嘅，只要個茶咧個性味係比較平和啦，比較可能性溫嘅話咧，脾胃係容易接受嘅，冇問題嘅。咁但係如果係個茶味比較偏涼嘅話咧，最好都可能係先飲咗暖水，跟住先至飲嗰個偏涼嘅茶，或者係食完早餐之後先開始飲個偏涼嘅茶，會比較合適咯。完全明白。咁大家咧就記住咧，因應唔同嘅狀況去飲唔同嘅茶。咁飲茶之前咧就記得留意住自己嘅體質啱唔啱飲啦。冇錯。係咁咧，我就見到咧，雖然有好多問題啦，不過真係唔好意思啊，因為由於呢個時間關係咧，我哋就未必可以一一解答啦。咁所以如果大家想知道有關更加多嘅養生茶嘅話咧，就可以 click 入內文了解啦。今日真係多謝晒何醫師同我哋詳細嘅分享。咁我哋下集再見，拜拜。拜拜。